我哋今日一齊去登山啦！而家就係去緊嘅途中，喺返泳池個巴士站嗰度咧。咁我哋啱啱好彩有個車位，託佢嘅福，耶！咁如果唔係咧，呢度個車位啦，仲有下面呢度落去咧，都會有啲車位。一齊玩山。咁啱啱咧就係巴士站嘅呢邊啦，行咗過嚟啦。咁而家我哋就轉個彎就到咗啦。咁呢度咧就係金像農場呢個位啦，入門口轉咗呢邊咧就係出入口唯一嘅出入口處啦。行金像步行嘅就係金像農場嘅平面圖啦。咁我哋而家就係呢個位，然後我哋會左邊呢就係登山啦。呢個就係佢個成個地圖啦。咁佢前面會有個 C， 係因為係 Colo One。如果 Type 嘅話，佢會有個 T 咁樣咯。咁我哋而家就喺呢度入嚟啦，呢度啦。咁我哋咁樣上去之後，行一個圈就會走噶啦。咁沿途咧呢度會去一去嗰個登高嗰個位。呢度都算好行，不過就有好多嘅梯級。細佬同埋哥哥都要小心啲喎，好危險噶喎。Hi， 喂，你做咩啊？執咗啲樹枝嘅，好似好有型咁。喂，得啦，知你型啦，係咁啦，快！石嘅背脊啊，喺呢度啦。啱啱就係沿路就係淨係得樹林啦、沙石，已經開始喺度食緊桔啦。咁快，我哋連嗰嚿石都未見到，你哋喺度食桔，咩料？媽咪，你介紹下呢條係咩嚟？係照攞嚟照完之後腸胃好啊嘛。椒鹽感覺咧，好多地方咧都種緊樹㗎，係比較新咯，仲好似係前2年先開返嘅。沿途上嚟見到個地圖之後啦，咁我哋轉咗後面就可以擔住石啦，打卡位。就係呢條罅咯，呢度落去就係啦。我哋要行啦 ，Let's go。要小心啲嘅呢度，跟住就係呢條路啦。好細啊，仲要多咗，哇，好靚喎，真係唔怕呢度 OK。哇，正啊！我而家上下3、2、1。哇，等我睇下先，太好啦！大，啱啱影相呢頭大。而家下一站 stop。好舒服啊！我石出返嚟之後咧，沿路呢個位咧風景都超靚，佢仲有個大石台係可以影，上面睇到啲風景更加清晰。帶定啲乾糧啊！佢哋兩個而家喺度食緊嘢，係咪啊？可愛嘅俊俊，有個有趣嘅景點，就係一個好似一個核桃咁樣爆開咗，嘅變咗，好似個核桃，係啊，好似個核桃咯。我細睇住啊，嘅變咁樣啊。Thank you. Next， 咩戲啊？哦，交通員我又要過去啦！3、2、1，開門！哇，唔該晒，媽咪過啦。嗯。做呢個標高柱1203嗰個位上去。直上去咧就會到嗰個
最高點噶啦，成個老人家咁。哇！我想講呢條難度級數都幾勁喎。上網有啲人係可以帶埋小朋友，但係我都覺得真係好難行啊！如果小朋友嘅話，一定要小心啲捉住，托住佢上去，跣親就好大鑊。大家要小心啲行呢條路。呢個位就係炮台山，就其中一個炮台位啦。就係呢碌嘢啦，我哋而家要上去，咁快一下就上咗去。勁啊！我上到嚟最高點啦，即刻睇個風景先。Hello， 我哋上到最高頂啦！哇，明明都上咗嚟啦，好叻啊，阿仔！而家落山咯，準備。我哋而家落山啦！我哋啱啱行咗一圈，而家又見到個路牌，而家落去咯。今日我哋挑戰成功，耶！呢個旁邊仲有好多康樂設施可以俾小朋友玩。行山徑嘅入口咧，呢邊上面咧仲有飲水機，大家如果冇水或者唔夠水嘅時候咧，就可以用啦。我行下都頂唔順要裝水。啱行完金像步行徑之後咧，覺得其實都幾危險嘅。如果係3歲嘅小朋友咧，就唔可以行啲危險嘅地方咯。6歲嘅佢哋就可以一齊去，但係都係要小心啲嘅，尤其是爬嗰啲山城嘅時候。其他位置咧，好似呢啲小園區，就非常之適合小朋友啦。園區都幾靚，有度假添，好舒適。試下吹唔吹到先？哇！毒咗！哇！好重，有冇毒嘅我真係唔知。我唔同嘅植物同埋吹。條嘢喺度發發咧，咁驅趕啲蟲，同埋佢有個勁幾巨型嘅稻草人。超大個稻草人咯！喺度開緊餐，好正啊！帶咗啲堅果同埋乾糧餅乾。呢度仲有啲牛添啊，好大隻啊！哇，好大隻！媽咪，你快啲鬥牛啊，幫佢變身！我真係鬥啊！嚟，我嚟試。嚟，佢望住過嚟啊！好搞笑啊！真係起咗身啦佢。喂，快啲過嚟啊！有啲緊張。好驚啊！呢個衝過嚟啊！做得好精。佢望住你喎！喂，嚟啦！哇，佢養我喎，點算啊？點解唔會出嚟啩？哇，好大隻啊！我有啲緊張啊，師兄。今次就嚟到呢度，我係番薯不樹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